嗱，呢個方法整個海皇粉絲煲唔黐鑊唔成坨又夠鑊氣。又嚟啦，妹妹，今日哥哥整個靚嘢俾你嘆下。首先將啲粉絲上鑊蒸3分鐘，再用清水浸佢15分鐘。嗱，燒啲水冇太熱喎，溫溫地咁樣，再加啲老抽落去啊！呢個係上色個關鍵嚇。將啲粉絲放埋落去，唔好太大火喎嚇。嗱，一直保持溫溫地。呢一步嘅目的呢，就為咗將啲粉絲變軟，一陣間更好炒。再撈起備用。燒熱個鑊，俾啲油啷下佢，加入2個龜蛋，炒散佢，再加入綠豆芽，俾啲鹽兜勻佢，加入粉絲，俾啲豉油。重點嚟啦，俾2羹呢個海鮮瑤柱醬落去，再沿住鑊邊俾啲油兜勻佢，加啲韭黃同埋葱，再大火兜勻佢。沙煲燒熱，俾啲油葱頭。再倒入粉絲，細火焗佢3-4分鐘就 OK。咁樣整個海皇粉絲煲真係超正啊！快啲試下啦！